Remix Studio 全力支持，暢遊音樂農夫第4站，最後一站，白金巨星耀農夫 K05年香港樂壇首個頒獎典禮現正開始。好，有請我哋今晚大會司儀陸永，同埋叱咤一時鄭君綿。多謝多謝，多謝晒咁多位。今日我哋係一個樂壇第一張成績單啊！呢個頒獎典禮同一般嘅頒獎典禮係完全唔同。一般頒獎典禮咧會辦一個公證啊，但係我哋表明完全係黑箱作業。我哋中意點做就點做，係啦。所以我哋今晚唔係頒咗個獎，睇下邊個攞獎先嘅，而係請咗攞獎嗰位朋友出嚟睇下佢攞咩獎。係啦，事不宜遲啦，事不宜遲，誕生咗啦，誕生咗我哋請佢啦，係啦，你係應得㗎，高潮樂隊。實至名歸。好，咁高潮樂隊，恭喜晒，恭喜晒，真係恭喜晒！太激動啦，都未知攞咩獎就已經喊啦。睇下高潮攞咩獎。恭喜你哋！虎狼吹殺組合大獎就係屬於高潮樂隊嘅。你哋實至名歸啊！實至名歸。你睇下你啲褲浪幾窄。你睇下我哋啲褲浪幾闊，觀眾可能唔信，可以上嚟驗證。除咗攞呢個獎之外，亦都係雙管齊下，兩個獎啊！個人獎啊！世榮後最上鏡嘅鼓手獎，啤你！確實上鏡，係幾靚仔下㗎。好，頒獎嘉賓就好特別嘅，各位朋友，今晚你哋係有可能抽到攞獎㗎。你哋有可能得獎，你哋嚟到有個號碼㗎嘛，你哋知道㗎。係咪？我哋要抽一個號碼啦，好唔好啊？抽一抽先，開唔到喎，有冇工作人員幫下我咧？可以？呢度啊。哦，030係咪冇㗎？其實。好，恭喜曬！恭喜恭喜曬！我認得佢，頭先佢入嚟，佢同我講咧。嚟農夫個 show 為咗女仔有錯咩？冇錯冇錯，有錯咩？佢仲扮陪朋友嚟，話朋友啱啱失戀。哦，即係最老土嘅招式對農夫用，你錯咗啦！你得到嘅獎項就係可以頒獎啦！係啊，要快啦！即係香港嘅運動員唔係啦。佢覺得佢係做緊運動嘅，一路以嚟。係啦，咁啊唔好咁係一個運動嚟嘅，係啲獎我哋要攞翻，頒俾下一位，係唔該曬。多謝多謝。林烈盤咧，佢改咗農夫一首歌嘅歌名係改得非常之好嘅，真係。講嚟聽下。農夫係會老死嘅。10萬人買戲飛，有紮路人去拍戲，佢話劇全是到死，我認為差唔多病。沒有焦點，把片做亦有轉啊轉，到轉亂嚟找到正，透明着全面上癮，美女和男全都讚。Hollywood 沒有焦點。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你有個專用嘅舞姿係咪？攝喺條皮帶入邊。如果條皮帶好窄咁點算咧？唔緊要㗎，一定調教到個位咧，可以攝隻手落嚟啦。睇下睇下，手指公棘住呢度。咁啊，全手都咁樣唱啦。好啦，全手都咁啦，為咗你。女人冇美感要有性感，喂我隻手唔知點算。女人冇性感要有感性，女人冇感性要有啲理性。好嘢啊！女人冇理性就冇異性啊！我個野蠻女友乜都冇計冇計，不過埋單俾錢
我就係老細老細。點解係咪我哋係咪有咪都係佢嘅 EPS？ 嗌我 BB 住出爸爸都冇所謂，你不過唔好喺大庭廣眾嗌出嚟，同你出嚟個頭要跟你意思要出齊。你今期中意高潮，我個頭就濕滯，係咪 DNA 嘅關係，定係心理問題冇乜謂？我哋再冇關係，見到 Edison 發晒啲，想我中意 Twins， 諗下都要啲。仲有，我哋講嘅都未夠。當你仲係未有女朋友，你都可以仲有女性朋友，但係一有一個，肯定冇下一個，我自己就快唔見晒。就算唔變態，我老婆都猛話怕我俾佢帶壞。我班老死個個笑到發地，話我老來唔止冇晒知己冇晒司己，我老婆咁知己知彼，到時知死，到佢一走，拜拜，我就聽做咗老牛。女人冇美感要有性感，多謝。女人冇性感要有感性，好。女人冇感性要有啲理性喎，女人冇感性就冇異性咯。嗱，你老婆永遠每個月頭問你攞錢㗎，到時你太極就死硬，最好就唔好辦成份人工一次過入落佢嘅戶口，一到佢手佢就當只係佢司機，買嘢都就手啲幫你慳啲潮，呢招就係我嘅招。等我教大家點樣應對女友嘅電話，記住 who what why when where。你頭先去咗邊，而家喺邊，食咗飯未？飯又好冇味？好，咁你不如翻屋企，我夜啲打俾你。我奈何女友叫我唞9日就訂煲。yo， 我已有6尺高，係咪嫌佢冇6寸粗？做女友至緊要有好雙語，要細心，要肉緊。以我睇，陰濕就最寶貴，你話係唔係啊？做女友至緊要有好雙語，要細心，要肉緊。以我睇，陰濕就最寶貴，你話係唔係啊？人冇美感要有性感啊！你對住啲觀眾嚟，女人冇美感又冇人性啊！掉晒啲詞，女人冇人性又冇異性，女人冇異性又冇人性喎！舉高隻杯，你哋唔好怕醜。舉高隻手，你哋唔使怕醜。舉高隻手同我講嘅嘢，當我話農夫，你話 yeah， 農夫 yeah， 多謝。好精湛嘅演技啊，真係啦。啱啱食完頭一道菜先睇你咋，咪食完就睇佢好大鑊啊！你明唔明？多謝農夫啦，點都好，多謝農夫，多謝阿坤。唔入得去㗎，係啦，諗住有位食嘢。冇噶，冇啦，我哋冇嘢食噶，成晚都係咁，冇問題，即係為咗個 show 係好噶。下一隊得獎嘅嘉賓咧，比較唔係一隊噶，唔係一隊嘉賓啊，因為個人化，個人獎即係組合獎啊，頒得七七八八啦，係啦，七七八八噶啦呢個話題。個人獎我哋請我最愛方綠彤先生。你永遠講綠彤咧，我覺得真係啲人真係以為叫綠彤。係啊，方大同先生。全場最新人獎有個大字，有個大獎係啦。冇人想恭喜，開唔開心啊？你覺得攞呢個獎應該歸功於邊個咧？阿爸阿媽。我唔明攞呢個獎點解咁開心。吹紅了桃花，吹綠了柳樹，你在路上總會安慰誰？吹醒了青蛙，吹來了燕子，我在城裡剛好缺了水。你冬帶來地下的玫瑰，能否收回地上的滋味？有人唱不入味。春風一吹想起誰，有所謂無所謂，只要不後悔。春風一吹忘了誰，我上一次流淚有幾歲？你會對我想對，會不會對不對？也難怪我有點累。冬裡說冬日睡，原上草，春風吹
留下这么多。追过玉门关，追过南泥湾，你在北方注定抛弃谁？追走了河水，吹散了营队。我在世界不晓背着谁，你可以纵容3月的梦泪，能否保证10年的约会有人放声不悔？春风一吹想起谁，有所谓无所谓，只要不后悔。春风一吹忘了谁，我上一次流泪有几岁？你会醉，我想醉，会不会对不对？也难怪我有点累。东篱舍，冬日睡，原上草，春风吹，留下这么多的水。为什么我想起了春天？为什么想起了夏天？为什么想起了你不在我身边我会想念？为什么会问上帝？为什么不能在一起？这一个结局是否不能继续下去？3月的梦泪，能否保证10年的约会有人放声不悔？想起谁，无所谓，无所谓，只要不后悔。春风一吹，忘了谁？流泪有几岁？我想追，追不追？对不对？也难怪我有点累。冬日睡，原上草，春风吹，哦耶。到夏天，我变了谁？春風吹。多謝多謝，多謝大家。可能個獎項咧係嚟得太唔重要啦，我哋唔記得頒。喺度抽一位觀眾，你識開啊？呢度開，呢度開。OK OK，係好少可好似陸永咁唔識開嘅。042，哦，有親戚關係嘅，抽中咗啊！頒獎啦，係。好啊，唔該曬你啊，好。影張相先嚟，都要影噶嘛。係啦，好好影完㗎啦，其實冇閃光燈 OK 啊。知。適逢我阿媽喺度，送俾你，我送㗎，伯母。以後要學會做人知道。媽媽，老媽子，尋晚你終於要走，我好想可以對住你靈柩，拜一拜你，嗌一嗌你，帶一帶你，兜翻兩轉去天過去鳳來。見天地見如來，再漂泊到世外。講音一去不再。你有冇記憶嗰時你講乜嘢？我做親乜嘢你都話我得嘅。到個父母都當隻仔女係佢寶寶，仔女諗唔到要好好去珍惜佢老母。哼！我仲喺度講一句句粗口，直頭當你冇到。媽媽，當初我冇品，問候娘親娘親，點解你忍我亂噏話要向外闖？公一聯運仲要結埋檔，你冇怪我仲叫我飲湯。我冇性，我話睬你都失望。你首歌去到尾尾，我想掟起包冇咁勁嘛。前家佢唔唱得幾嘴，但真的愛你。小寶寶長大以後。要學會做人知道。每個老豆都係一個英雄，至少佢哋個仔係咁認為。而每個老豆同樣都做過人哋個仔，擔起舊家嘅一切，一家大細嘅家計你都冇計。我有點會藝，唔係喺李嘉誠屋企出世，為咗一日三餐，一而再再而三炒三更。為咗一家四口做到隻狗，眼淚喺心裏流，耷頭將我捱大，收埋將佢捱壞。老豆你真偉大，仔大有仔世界，我嘅世界再大都係你大。
只怕你走得太快，我還清不父母債。猜兩口水講句猜，想你多一歲得一歲，應該請佢未去講句爸爸我真的愛你，我真的愛你愛你愛你，咁多位老死，我真的愛你愛你愛你哋，我真的愛你愛你愛你，我真的愛你愛你陳美芬。要學會我認知道 Oh, gotta give more love when you still can. Before the time is up, by then you'll be your real man. And the ones you hold so close into your soul, it's time to let you know when it's time to go. Yeah. 有農夫，有方大同 Cleo， 俾啲掌聲大同啊！係咁嚟，係創你係好想你唱多次。OK， 多謝大同，多謝。咁啊，今次好似又係組合獎喎。係啦，組合獎都話頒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即係而家頒曬㗎，頒埋呢一隊。頒埋呢個組合獎。我請 V 上嚟。嘴角唔好留低啲咩嘢食啊！你知我哋好肚餓。又係實至名歸啦。我哋冇咩獎，唔係實至名歸。係咯，個個都係。不過呢個真係冇人敢質疑，同埋係冇人可以攞啊！基本上。華語地區名字最短樂隊大獎 V， 我都覺得係實至名歸嘅。邊個改嘅呢個名？我哋自己改嘅咯，自己改啦。就係為咗攞呢個獎啊！咁最緊要多謝啲咩人啊？互相多謝，我都係 Terry。我多謝阿秋咯。即係佢哋唔會覺得個獎係我哋屈俾你嘅啫嘛，屈俾你係咁多謝自己。係咁多謝自己。好啦，得啦，唔該曬啦。咁好啦。唔係農夫，多謝農夫啊！咁啊唔好咁講，係咯，即係傻嘅。多謝撈.com啊嘛，係啊，005你係得到上嚟抽獎嘅獎，係唯一得你一個係覺得今日係嚟飲嘅啫。係大家可以食嘢啊！呢個時候，基本上我哋台上做嘢嘅啫。好嘅，多謝。你說太累了很辛苦，太低估痛苦。你說我亦要想清楚，但學見你急情。當你病了，或你哭泣了，無人留夜照料。疲勞了累了，都得不到慰藉。我笑臉是你所講的，就已充滿道理。你要說服我分手嗎？我雖不算聰明，總領會到在你的角度，無謂慢慢等候。寧願愛別個，不惜把我踢走。能夠乾脆不想你，話我可以用山歡喜氣，求愛不再提起，仍然痛心，太失敗比不起你，沒有想到區幾千里，就已把愛連根也抽起。你怪我像遠水不可，求你身邊近火。你已再沒那麼清醒，記憶突然失靈。打到好感性。根據音樂。
兩個哥哥用呢首歌教你打玻璃，農夫兩個哥哥用呢首歌教你打玻璃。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咧。波有乜理由咁打阿哥？整乜理由咁渣？打波準備跟住我哋兩個。One two three four， 你個身形搞到我有個心情。你打雙棒好過打波，我諗佢係分明。Ricky Martin 在嘅桂花田，喺男仔硬震，仲要蹦，睇到你都係冇心，你去隻身，仲要摟我睇錯，總得同我打波，話我手腳唔乾淨，洗手整抖，依家係咪咁興？喂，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哋咁型，打大隻立打波打到全身立令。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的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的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我見到一班低別離，以為自己打緊 NBA， 人生你又新你，但係隻身就好似迪士尼隻高飛，你啲衫咁多23扮晒 MJ， 其實都 OK。如果你落波，我哋學揀妹玩 cosplay， 架撐多樹下貨，佢插花有點兒那個，一字鉗人馬咁款，係咪睇緊攀登籌款？不停咁 walking 都唔認，不如等 Super Bowl 啦，直情定係 old school 㗎，着條喇叭褲，依家咩年代仲肯去改個褲腳大到笠住銅鑼啊？乜仲有人扮陳浩南？矮過你，但我快過法拉利，我高到飛，人哋叫我入樽機，龍虎一路接一浪，後壇盛當新一王，我有古銅嘅膚色，我有古龍嘅招式，一聲，轉一聲就話快晒，冇咁快。一起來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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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媽媽看着我，我說，翻你個頭啦噃，她說，是她想我當你哥。你說，你慢慢看着我，我說，翻你個頭啦噃，他說，是他想我當你哥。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你說，是不是你不想我？你眼睛看着我，台下哥哥打波波。多謝龍哥啊！多謝 V， 多謝龍哥晒，好，乖。我搞唔清楚一件事，就係咧突然間咧我冇咗個拍檔，我拍檔咧組咗另一隊組合，亦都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 At7 咧係由農夫嘅 C 君同埋高潮嘅啤梨組成啊！咁佢哋而家仲喺度諗緊個名究竟係高夫啊、潮夫啦。咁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阿 C 君佢唔 rap 唔做 beatbox， 你仲可以做咩咧？係啦，我表演嗰樣嘢咧係要抄一啲嘢出嚟嘅，有個 pick，咁我彈下吉他咁啦。係啦，咁呢隻歌就係送俾我舊年因為癌病而去世嘅爸爸嘅。咁喺嗰陣時就有一個我好重要嘅女性朋友，通常叫得做女性朋友都係因為追唔到成為女朋友就會咁講啦。咁好重要嘅女性朋友呢，咁就教咗好多嘢啊，幫咗好多。咁啊，適逢其時佢就近期屋企發生咗啲好唔開心嘅嘢，送呢首歌俾佢，同埋送俾我爸爸。
總會有一天，總有某一位於身邊需要走先，在座每位都心軟，和朋友夾錢捐獻幾千個花圈，飲過太多的酒，抽過太多的煙，病到入高夫至發現，原來我不想走遠，原來我不想睇見你心酸，每晚淚流滿面，但病痛很痛，我眼皮多麼的重，擴散情形都已經失控，醫生勸我再練兩遍，10秒後再度見面，回光返照說再見，走的走總有點心酸，聽到陳奕迅那首單車太經典，望見水汪汪一片，淚腺放肆的走遍櫃台上每一張照片上，走的走不缺點總有天，信我們在某個終點總會相見，現在你捉摸不到，然而你不可不信，我於你身邊沒有走遠。咁我呢首歌好想同佢講，即係冇咗一個屋企人會好傷心，但係都有朋友喺身邊好關心，甚至乎個關心係不下於一位屋企人。飲過太多的酒，抽過太多的煙，病到入高夫至發現，原來我不想走遠，原來我不想睇見你心酸，每晚淚流滿面。我眼皮多麼的重，擴散情形都已經失控，醫生勸我再練兩遍，10秒後再度見面，回光返照說再見，走的走總有點心酸，聽到陳奕迅那首單車太經典，水汪汪一片，淚腺放肆的走遍櫃台上每一張貼紙上，走的走灑脱點總有天，信我們在某個終點總會相見，現在你捉摸不到，然而你不可不信，我於你身邊沒有走遠。多謝多謝。硬係咧頒親獎咧嚇，就唔知頒俾邊個啊！我記得啊，我都記得。我哋就請 In Love，我哋會玩啲開心啲嘅歌㗎嗬，定係更加傷感咧？好，咁喺呢個時候亦都要去一去片，睇下到底 In Love 攞啲咩獎。
華南地區最糾纏不清三角關係組合大獎，點解呢？點解攞呢個獎？其實因為佢哋出親嚟都話我哋係 in love， 三個人一齊 in love。我諗香港樂壇之中，佢哋都算最開放。好多人都係咁㗎。嚇！哦，你開放到呢個地步啦，已經。好多人都 in love 㗎。010小朋友請到櫃面取，多謝。好嘢，得獎啊！不如今次真係攬住咁樣唱一次啦。我唔知你喺邊啲頒獎典禮會咁講嘢，淨係呢個先可以。我唔要啦，我就咁唱得㗎啦。你想攬住可以好嘅，我識做啦。晒三個，識做啦。一個 in love 好。農夫要人彈吉他，仲唔係你？走在十字纹的路口，有没有些问候可以融化结了冰的宇宙？一步一步徘徊在黑与白之间，说不出为什么，总是无法解释想说的话。解释想说的回头，要一起往前走，谁能给我停留？在道路的尽头，谁在等我？十字纹的路口，有没有些问候可以融化结了冰的宇宙？一步一步徘徊在黑与白之间，说不出为什么，总是无法解释想说的回头。要一起往前走。咁我哋好傷感啊 ，keep 住個氣氛。我哋又要嚟傷感。唔係傷感，我覺得你哋好感性啫。定係好性感呢？呢首如果有追開我哋暢遊音樂農夫嘅第一站，都會知道係咩歌啦。第二站都有嘅。第二站有冇人估到係咩歌啊？天是這地就這樣遠離，就當流雲散聚，我又化做雨水。窗外雨下那夜星又隕落，來又去，你我不過又再兜圈。陪我行，我
行埋呢堂樓梯應該唔會煩。我諗個天台應該有好多靚位俾我揀，等我揀翻個跌落嚟會死得冇咁慢，死得比較燦爛。記得教堂啲 father 話我要當正 father 係我親生 father， 千祈咪將佢褻瀆，但係我嘅親生 father 就係每晚趴喺我度攞我嚟褻瀆，咁我嘅結局係咪就係行到17層？我而家17歲，再大廈冇第18層，咁我又有冇第18歲？少女尋死，似乎消磨比姍姍來遲。我日日等，日日忍，但係點解咧硬係咁？問傻主，問老師，話俾通嗰啲社工知，但係佢哋話我飛女衰女吹水，不特止，仲話咦乜你開始食毒品？冇錯，我成身安眠藥，但係冇諗過食安眠藥死，只不過係我身體弱弱地，醫生着兩俾，幾張等我翻屋企可以略略瞓得着。但係個屋企我冇再翻嚟，我老豆根本係隻生翻嚟。你依家睇緊唔係3間嚟，我阿媽會靠啲中藥翻3仙期。媽，我落嚟陪你。左圖為死者高處墮下，右圖為女死者的爸爸。經文噩耗後悲痛不已，本圖為本報獨家。左圖為死者高處墮下，右圖為女死者的爸爸。經文噩耗後悲痛不已，本圖為本報獨家。黐線這地就這樣遠離，就當流雲散去，我又化做雨水。窗外雨下那夜星又隕落來又去，你我不過又再兜圈。報信某中學中3輔導班，一名女學生於昨日晚間被其大廈夜間看更黃生發現倒臥於大廈門口與停車場之間，發現事主時已不省人事，送院救治後證實不治。女死者梁 X 交叉17歲，在校內成績很差，為一名夜歸少女，在家中她是一名龍女，早年喪母與父親同居，身兼母職的父親一向痛愛女兒，他昨夜下班時原想逗女兒歡喜，買了燒鵝髀，喜了未幾，回家已得知女兒尋死。我仲唔死，都等佢食完隻燒鵝髀，再擒上嚟。良父一臉茫然道：傻女，喺學校嘅嘢可以話你老豆知，竟然於死者身上發現安眠藥與咳藥水，懷疑是服食過量藥物導致自殺的證據。黐線這地就這樣遠離，就當流雲散去，我又化做雨水。第4天沒人理會打傷，第5天佢曾再發生，第6天人關注打傷，第7天沒人理會打傷，第8天沒人理會打新聞，第9天沒人理會打新聞，第10天沒人理會打新聞，11天沒人理會打新聞，12天沒人理會打新聞。Thank you. Thank you, In Love。多謝。跟住落嚟呢，我哋農夫又要拆一拆火啦。咁呢個時候就睇下陸永有啲乜嘢 performance。俾啲掌聲陸永好唔好啊？俾啲掌聲我好嘛？啊，明顯大聲好多。俾啲掌聲我好嘛？明顯掌聲加埋歡呼聲，大家都食得七七八八啦，係咪啊？定係仲有餸嚟緊啊？我哋未食過嘢，但係好多謝大家今晚肯嚟，多謝你入翻去先。早知頭先你喺度阿爸傷感嗰陣時，我攞隻雞髀出嚟，睇下你點。即係咧，大家我多謝大家，你哋嚟到咧係真係搏㗎。你哋睇過餐牌㗎嘛？睇過啊！隨時佢可以嚟咧，不停咁嚟報獎。你好，你貴姓？啊？你覺得我會聽到喎？好嘢，部長。我估你姓黃啦，咁黃部長好嘢，好保障啊！呢一個寫餐牌嘅方法，即係當佢萬一全部嚟晒豉油皇炒麵嘅時候，喂夥計，
唔啱數喎。乜你睇到餐牌寫咩咩？冇人知道，你哋冒咗個險，多謝你哋。你上網睇嗰張餐牌係真㗎啦，真係呢張餐牌。當然，農夫個 Homepy， 即係我係農夫的代言人 Alex 咧，佢成日會製造啲假嘢上網㗎，例如第3壇 band 房第2壇啊 band 房邪爆事件，好邪啦！大家有冇人因為呢樣嘢而驚過先？我幫大家解開個謎團啦。咁咧大約就係講咧有張相，咁啊有鬼啦，咁我喺度 rap 緊，咁呢度就有個鬼嘅頭，咁 key 咗喺度，咁好明顯就係 Alex 佢自己 key 嘅。最恐怖嘅就係佢話我聽佢 key 阿嬌落去，我翻屋企部電腦睇係林二汶。咁唔好講呢個啦，咁講翻今日你冒險嚟嘅時候，喂，你冒險極120蚊，我冒險，我哋冒險搞呢個 show， 大佬豪華大酒樓訂咗6圍，如果冇人嚟，我同思君啲親戚加埋成個族譜都嚟唔到，仲要黃部長都可以坐埋，全部侍應一齊食飯，咁唔得啊！但好彩今日高朋滿座，事實證明咗我哋請啲嘉賓係得嘅。唔係，有啲嘉賓梗係 who 啦。我之前都一路係咁樣㗎，成日打擊自己，即係唔係喎。直到有一次，我去張繼聰個 Mad You Show 睇 show 啦，咁啊睇完啦，睇完個 show 就走啦。有為數數唔到好多少女嗌我，唔係嗌農夫，亦都唔係嗌陸永，佢哋嗰種嗌係1、2、3式㗎，1、2、3。陸永權，全個商場都聽到，全部 artist 都聽到，大家唔明個重點，我紅啦，我平時係叫開陸永嘅，點解人哋會知你全名陸永權啊？去查你咯，點解要查你啊？中意你咯，唔中意你做乜查你啊？所以而家咧啲 artist 好醒目㗎啦，多數出嚟咧就 Hello， 我係阿 K 謝安琪。驚你唔知個全朵，咁第時人哋嗌謝安琪啊，係啊，我好紅噶，你嗌全名噶，以前邊有嘅啫？你好，我係劉德華，劉福榮，唔會嘅，咁我唔需要，我唔使，我係陸永權，有人自己查。咁嗰陣時，阿 K 過嚟同我講話，你紅啦，你紅啦，咁唔紅唔紅真係好唔重要，至緊要嘅係我哋農夫係打破咗fans 專一宿命論，點樣咩論嚟嘅咧？即係你中意你係方大同 fans， 咁唔可以係張繼聰 fans 喎？點解啊？大家都係男歌手，好唔專一啫。咁都係。咁但係你中意方大同，咦又可以中意農夫，中意謝安琪又可以中意農夫，中意張繼聰又可以中意農夫，點解啊？佢哋都唔係歌手。咁唔係歌手係咩啊？如果係歌手我就懵啦，企喺度吹水多過唱歌。咁我喺度吹緊水，對唔住。但係你哋肯聽啊！但係更加嘅奇蹟就係我今日覺得我大個仔，我請我阿媽飲。我平時係跟我阿媽去飲，我唔知有咩福分。我20幾歲人，我請咗我阿媽嚟飲。但係你會見到我阿媽淨係笑，係冇拍手。點解？因為佢都要買飛。我對唔住你媽媽，我好想講陳美芬呢位我媽媽，咁啊可以起身俾大家睇一睇嘅。今日呢 OK 得啦，怕醜。今日呢個 show 之所以係一個奇蹟，更加奇嘅地方就係佢生到我出嚟，我出到嚟做 show。嗱，我唔係講佢分娩嘅過程有咩咁奇蹟，即係出下又唔出，出下又唔出，唔係，我冇呢啲經歷，但係佢引到我老豆生我出嚟先係奇蹟啊！我係聽我老豆咧係。即係你形容人慢咪話人哋慢幾拍嘅，你慢幾拍。如果用音樂嚟計，我老豆就慢幾首歌，或者幾隻碟啦，仲要係 LP， 唔係 EP。我老豆慢到我有朋友去我屋企玩咁啊 ，Hi Uncle， 咁啊玩完一日啦，走啦，咁啊 Bye Bye Uncle， 咁我老豆就 Hi 隨便坐。即係個咁立嘅人，我阿媽都忍到，幾奇。最奇嘅就係佢本身係好急進嘅人啊！我阿媽好急躁啊！佢咧頭先唔知有冇做到呢樣嘢出嚟啦？佢係會去茶餐廳，未嗌凍奶茶就唔該少甜，
佢每次都嗌先一步，佢咁都引到我老豆。不過好彩啦，梗係咁，即係好彩係我阿媽快，唔係我老豆快啦。如果我老豆快咧，我諗生育過程就好困難㗎啦。即係我老豆，喂嚟啊嚟啊嚟啊！等我開燈先。啊喂喂，冇啦冇，換床單冇咗咯。好彩我阿爸慢啫。最後我好想多謝一個 fans， 我到而家都唔知佢係咪 fans， 佢叫玲玲。佢應該唔在場，玲玲佢從來冇睇過我 show， 我亦都唔知佢有冇買我碟。每一年我生日都會收到佢寄俾我嘅生日卡，好靚㗎，都係 Winnie the Pooh 啊，哆啦 A 夢啊。我唔知佢本身好中意定佢覺得我中意，唔緊要，佢寫啲嘢好好㗎，我好中意。祝生日快樂，祝靚仔，祝你嘅 hip hop 音樂喺香港落地生根。玲玲，我喺度同你講，靚仔我幫唔到你啦，我冇進步嘅空間啊。靚仔我交俾思君做啊，佢大把空間發展。而 hip hop 喺香港落地生根嘅，我哋兩個一齊幫你做。希望今晚呢個 show 完咗之後，你哋仍然記得咩農夫、咩 hip hop， 仍然會買我哋或者喺10月推出嘅新碟，咁啊如願以償啦。多謝晒。係啊，我知你冇乜進步空間 ，OK 啊？依家我出嚟進步下先啦，好冇？覺得我靚仔嘅，可唔可以拍一下手啊？睇冇話呢一台朋友係完全我坐底冇咗咁多台進步空間。你係做咗一個善心大調查啫嘛？你睇下啲人善唔善良？每個人都為你好㗎。邊個想養衰咁樣啊？買120蚊飛入嚟話你養衰咁啊？我覺得好善良咯，我入翻去先。你頭先出嚟食雞髀啊？你食雞髀先㗎。嚟啊！我俾嚟㗎嗰隻嚇。你靚仔啊！佢逼你講嘅話咧，你就係善良；夾硬講嘅話就虛偽啦。民眾壓力我都知道，算啦，都唔緊要，我唔係 sell 呢啲嘅。才華，不如你出嚟彈下吉他。呢位仁兄咧係唔志在攞啊！呢個獎係咁遲到啊，輕輕鬆鬆你出嚟啦！有人幫你起咗個名叫兩岸三通張繼聰。好，咁我哋又去一去片睇下呢位張繼聰先生攞啲咩獎先。最佳張姓名繼聰藝人大獎啦！咦，幾有創意喎呢個名。係嘛？我想問你得咗呢個獎，你應該多謝邊個咧？除咗你爸爸媽媽之外，好似我阿爺咯。咁我跟族譜嘅，跟族譜嘅。哦，張繼聰嚇，即係獨一無二啊！成個樂壇，除咗你，仲有邊個叫張繼聰？唔係啊，都冇人叫思君㗎。係咁，我可以攞嘅呢啲，都唔會屈俾自己。我細個已經好想玩呢啲㗎啦，正啊！022，恭喜你啊！恭喜你，恭喜你！你獲獎啊！個獎就係頒獎啊！哦，呢個係我。係啊，你可唔可以唯一一個，即係你帶住佢啊？求下你啊！未影相我哋搞錯。好嘢，好嘢，好嘢！多謝多謝。買新衫要即刻盡力地逛，只許揀不許慢，找了1晚只找到名牌特價，想俾錢但只得中碼，傷心到底就如被槍斃，sales又為我嘆胃，嘿嘿嘿拎起放低換完又生活，總不過悶，鬥軟鬥血我喜歡直話直説，只可惜心許亂，想告白去攤到直入市外，但事實又消失不再，早知過急若然未睇路，知己也無法再做，嘿嘿嘿先發送他若然未收，不可算吧。To be or not to be， 不必客氣，沒時間再多。To be or not to be， 無謂太多啲我如果可，仍可講過難關。
瀟灑擁也得到同樣煩惱，怎麼揀怎麼做？變種經典角色下無聊人嗎？就是活在這種可怕，一天太多做壞事不做，相擁也沒法交流。嘿嘿嘿，想得太多立場未堅定，真的要命。Take a step, step by step。咁我識張繼聰、陸永權，yeah 陸永權，yeah 陸永權，yo 張繼聰，yo 張繼聰，好啦，張俊偉。To be or not to be， 不必客氣，沒時間再拖。To be or not to be， 我跪太多，天請救我。如果很可，仍可嗰個難關也To be or not to be， don't be silly，hey that's no fantasy。To be or not to be， 沒有時間再拖，未怕別人威逼我難關，當晚飯 To be or not to be，To be or not to be。哇！喂，唔可以俾人睇到我哋好邪下。我扯啫嘛。俾掌聲。多謝多謝多謝。咁啊，喂，呢支應該你用嘅喎。咩啊？呢支應該你用㗎。你係咪個智商連 set 咪都唔識 set 啊？開又開唔到個箱。唔係啊，係咁嬲做乜嘢好鬼啫？猛啊！真係。黐線啊！何豬嚟你又過分咗，為咗突出自己個音冇咁高啊，去到。 ，set 高啲啊，天花板啦，係啊吊咪啦，用好冇？左一拳，右一拳，左一拳，右一拳。Louis，今天我一早返學上課，就望見隔離位個古惑望住我，佢嘅眼神彷彿流露少少唔妥，唔通又想打我？尋日已經打過。個古惑仔叫做八神，佢要我叫做八哥，佢哋有時8個人，我永遠得一個。好彩佢哋掟校台，我仲可以避得開，但係佢哋用校凳一車埋嚟我後尾枕就弊啦弊啦係啦係啦係。有條友仔佢叫做上帝，佢搞乜鬼要做我出嚟搞乜鬼？一個禮拜5日攞我獻世，淨係留翻個禮拜6日俾我使，一日一劑定時定候飯前飯後1年1度1到陸運會。捧唔到杯就攞我出氣，捧到杯就將佢拋起，掟佢落地。根本學校係地獄，同學係魔鬼，老師係魔鬼嘅上司，個校長係撒旦，唯一嘅天使就係屋企個芭比。左一拳，右一拳，我哋大家抽一拳，擰轉頭卡影大頭得，加埋配樂擺埋上網唔睇唔得。左一拳，右一拳，我哋大家抽一拳，擰轉頭咳影大頭得，加埋配樂擺埋上網唔睇唔得。今天我一早返學上課，隔離位個傻仔佢就望住我，佢嘅眼神彷彿告訴我唔妥喎，又想俾我打過，昨日已經打過。我叫八神，俾我恰個傻仔叫做八哥，我哋8個人恰佢1個人好過癮，打佢嗰陣冇人過問，幫佢出頭我係過分，幫佢出手有啲人打得比我更加過分，因為佢哋唔打埋一份，可能下次俾人打埋一份。等一陣轉堂又同我開波，上拜我教曉佢唔係佢細佬個哥哥。老師之前試過1次，指導罰我寫大字1萬次，我以後不欺負人，咁下次我冇再當佢係人，打佢唔打佢，好似唔鬆化。我有咁好嘅功架，都係因為
打，仲有本漫畫話可以打人個對面台。我最勁嗰次都係打到佢個對面台，好彩學校隔離有間機鋪，間機鋪唔係好窄，我日日都去補習，由拳王98至到最新嗰集，我對手已經打到冇晒對手，所以我真係用拳頭打到我真係穿頭。唉，又放學啦，都係唔返屋企，去機鋪避一避，唔想返屋企，俾阿爸無緣無故又打餐死。左一拳右一拳，多少友誼能搶住，擰轉頭影大頭，友誼常在你我心裏。左一拳右一拳，我哋大家抽一拳，擰轉頭影大頭，加埋配樂擺埋上網唔睇。左一拳右一拳，我哋大家抽一拳，擰轉頭影大頭，加埋配樂擺埋上網唔睇。Yeah， 多謝你。台上已經嚟咗一位 lady 啦。哎呀，好 lady 喎今日。你都係好似知道係去飲嘅喎。我係特登㗎，知道入嚟飲嘅，因為尊重呢個場合啊！我不如同你換咪啊！真係體貼啊！你個人啊，唔係，我都會咁做。不如同你換咪啊！睇下邊個做得快嘅啫。我想要呢支咪嘛，因為又試下去片。冇錯，係金針雪甲雲耳大獎。呢個咩名？呢個咩嚟？邊個諗？點解會起呢個名啊？即係我哋對一啲比較努力啊，即係好多努力，沉咗喺娛樂圈好多年，唔係即係浸淫咗喺娛樂圈好多年。嚇，咁我哋就頒翻一個金針獎俾佢啦。係咩？咁係啊，你接受佢啦，不如接受啦，就咁啦。即係接受個金針啊！係咯，哦係咯。027，你好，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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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咦，你嘅手臂有兩個。哦，你已經搏，你好，你好。搏多啲機會。哎呀，都上， 024終於上到嚟啦。有男朋友未？多謝，多謝，多謝晒。未走得住。啊，好感動嘅。留得點樣啊？你乘機拖人隻手先得㗎。佢乘機拖我啊！好難講啊，有時啲嘢可以睇到片飲水啊！你知你今日好危險啊？點解咧？點解？你有親屬喺度啊！你今日即係唔可以亂講嘢啦。除咗媽媽之外，仲有啲親屬啊！我唔知道啊！你隨便拖女仔手啦，你就未夠16歲啫。唉，你整鬼我嘅，俾我落下得唔得啊？哦，總之喜歡你，不需講天理。我發覺愛你愛到我變態，於死心塌地，想將我雙臂飛身箍緊你，再以鉸剪鋸把你升起，身體捆綁你，呼吸都不理，以嗅覺方式探索你散發出的氣味，投入你那異常獨有香氣。試過一些手瓜起剪猛男，但膚淺小氣。年輕的醫生瀟灑有型，但太嬉戲。陳宅公子身家豐厚，唯獨不懂爭氣。能感應我頻道是你，一扎耳着有驚喜。上半身已逐漸失重飄得起，下半身也凌空。雙腳不貼地，是你這就男人使我展空飛。不必都熱氣，假裝討好你。你說最喜歡我，有我個性最不需顧忌，身高140，緊絲有兜皮，你卻有可愛善良心地，懂得捉心理，識玩小把戲，讓了你這世界不換細緻簡單小趣味，平淡少女熱情被你翻起，有過胸肌會震盪的壯男，但思想卑鄙，那好好先生心思細微，但冇骨氣。哦，紅歌聲風采顛倒眾人，但蹤跡詭秘，剩低原住頭還是你，天意注定要一起。
接飛，是你這就能引使我天空飛。Put your hands up, yeah. I need you lady. Say sorry. Honey, please get back to me. What, yeah. 好中意你啊！你好真。上半身已逐漸失重飄得起，下半身也凌空，雙腳不接地。是你這就能引使我天空飛。上半身已逐漸失重飄得起，下半身也凌空，雙腳不接地。是你這就能引使我天空飛。Feel so good, feel so right。咁多位老死一齊嚟 say bye 靚 K，everybody say bye 靚 K，say bye 靚 K，everybody say bye yeah，say bye。係我見到大家咧，即係睇 show 睇得好開心。咁咧台面有好多食物咧留翻喺度咧，食晒先好走。我見到我心好痛。放心，我哋兩個我哋未食嘢。有冇聽過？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唔知點解我哋由細到大都冇乜人鼓勵我哋去表達自己。我哋習慣咗呢種含蓄美、神秘美，習慣咗收埋自己，成日話同自己玩獨哩哩，就算幾喜歡人哋，硬係唔識講出嚟，開口就夾住條脷，埋口亦夾住條脷。客氣，可否別客氣？跟愛人結備，說一句極愛你，如愛他不必神秘，高聲直說嘛，說一句極愛你。講聲俾佢知，你對佢幾中意，唔使等佢估下佢都唔係先知。快啲，深啲，喂，爽啲，有嘢唔講，你個口會生痱滋。你又唔係間諜，又使乜保密？唔係拉鏈，又使乜保密？再吞吞吐吐會似粵語長片嗰匹，紮腳步咁憂鬱，寧願着鞋唔着襪。所以話，今天開始對你喜歡嘅人講聲，你對佢哋 like。阿媽、好朋友或者同事，我加埋阿爸或情人同埋妾侍，唔使怕話，其實唔係幾好意思，只有木頭公仔先至唔識點樣表達心意。快啲張開口，你咪話嫌費事，你對住我嘅人，唔係對住阿姨。say say say，說句我愛你，請勿再客氣，若你真的歡喜。say say say，高聲將愛人提起，請勿再客氣，若你對他真的歡喜。部長好嘢，部長。好。可否別客氣，跟愛人結備，說一句極愛你，如愛他不必神秘，高聲直說嘛，說一句極愛你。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Tell me that you love me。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Give me all your love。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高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come on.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 Give me all your love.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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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me on, stand up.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 Stand up, stand up, come on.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 Tell me that you love me. 高聲低聲沙聲叫聲總之開聲講聲。Do this， 真係咁先興奮㗎，先啦，梗係啦。真係要學到佢啊！耶！多謝晒，好多謝你，全靠你啊！好多謝你，好多謝你，多謝晒。好多謝你，好投入。好，跟住好多謝阿 K 啦，都裝演員，多謝多謝。 Thank you。佢係一個當家小生嚟嘅，曾經當家小生，魯振順朋友難得出席。魯振順佢係唯一一個少男咧，對我係有少女嗰種尷尬。嗱又嚟啦，我好中意整佢。振順，真順啊！真順，想唔想睇下自己攞咩獎啊？亞太區最受歡迎男歌手，實至名歸魯振順，一人係攞唔止一個獎，我哋仲有下一個攞埋咩獎？亞太區最受歡迎女歌手，好多攞埋，攞埋，真係黑箱作業，仲有一個獎。亞太區最受歡迎男女合唱歌，係嗱，記住唔係攞組合，係攞咗嗰首歌啊！我私底下頒多個俾佢，最似農夫陸永獎。試下換下副眼鏡或者，哇，陸永，振順今日係會為我哋表演佢自己嘅一首歌噶，係啦，阿振順會為我哋 rap 出《我的野蠻女友》，一人分飾兩角。我個野蠻女友乜都冇計冇計，不過埋單俾錢我就係老細。點解係咪我哋係咪有米都係佢嘅 EPS？ 嗌我 BB 豬豬爸爸都冇所謂，不過唔好喺大庭廣眾嗌出嚟。同你出嚟個頭要跟你意思去出齊。你今期中意碧咸，我個頭就濕滯。係咪 DNA 嘅關係定係心理問題無乜謂？我哋再冇關係，見到 Aden 實發晒啲唔準我中意 Twins， 諗下都要厭。仲有，我哋講嘅都未夠。當你仲係未有女朋友，你都可以仲有女性朋友，但係一有一個，肯定冇下一個，啲知己就快唔見晒。就算唔變態，我老婆都猛話拍我俾佢帶壞。我班老死，個笑到瞓地，話我老來唔知冇晒知己，我老婆咁知己到時就知死，到佢一走，拜拜，我就聽做獨居老牛，女人冇味緊要有性感 ，come on，come on。女人冇性感要有感性 ，come on，come on， 女人冇感性要有啲理性 ，come on，come on， 女人冇理性就冇異性，哇！真係俾掌聲啊，振順。我可以退出啦，我覺得我直情。我唔識跳舞。你一個人 rap 曬兩邊，我哋平時一個人 rap 一邊都仲要唞唔到氣。你而家啲年青人喺屋企做咩啊？我好過分咩個樣而家？不如換翻下一隻碟，有冇興趣？一個人做晒。係啊，我哋爭幾隻歌真係趕唔切。你試下。佢覺得可以嘅喎，上一次唔同嘅，而家有信心咗啦又。我哋仲有特別嘅表演嘉賓，呢個時候我可以請啲咩人出嚟呢？我只能夠係拖下啲時間，因為拖啲時間去慢慢等嗰一個音樂可以出到嚟俾我哋去出，而唔係呢一首啊！嗰個問題係播錯咗唔緊要，但係呢一首就啱啊！咁好多謝 MU。
SIC， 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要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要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Oh hi，佢係陸永，我係思君。而家就嚟講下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首先做個簡介，喺個演藝界度，對唔同人有唔同嘅態度，對同行對 fans 甚至乎 MUSIC。等陣間嘅廣告會講到，而家俾啲掌聲，有請陸永。敬愛嘅 fans，你知唔知你係我哋 boss？ 就算我唱得幾好都冇意思。我哋有冇飯開睇你中唔中意。所以想成為成功音樂人士，以下一點你需要注意，唔好當啲 fans 係 fans， 當佢哋 friend 要 friendly 啲。唔好太驚去聽佢哋個名，可以嘅話請你試下記住，記住最後好有誠意加愛意講一次，多謝支持。嗰陣時你仲係音樂大使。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等我嚟講下對同學嘅須知，以下一句説話你哋需要記住：同行如敵國，不合時宜；同行如伯母，只合時。一不做二不休，計埋伯母做老豆，紅皮黑唔透，非除平分兩手，做埋佢情婦，博養老，佢幫輕撫，博上煲。音樂大亨嘅歌，動聽麼？仲要麼？你唔識我，我播到你識我，家下你識我未？仲要麼？係啊，你冇搞錯，只要你識我係邊個，唱到我甩 beat 都可以日日點播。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其實 music 呢個字咧係有段古㗎，係 MUSIC 呢5個字母係由唔同嘅英文字去組成嘅。等我哋嚟講下啦。好啊。M for the money, U for you, MUSIC 5個字母 S send I collect money you spend I collect money you spend I collect money you spend I collect mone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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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collect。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有請今晚嘅表演嘉賓，兩位音樂大亨陸永同思君，又講下點解，字典話點解你啲錢會俾我哋揾晒，揾晒。多謝。呢樣嘢好想講嘅，點解農夫可以有唱埋音樂農夫有4站咧？我哋要多謝好多人嘅。我哋好多謝林長坤先生呢個畫漫畫好叻嘅朋友，帶給我哋無限嘅歡樂同埋娛樂性。我哋原本係唔識佢，同埋見到佢嘅樣係有少少似鄭中基。咁我亦都因為呢樣嘢而自豪㗎。咁我哋因為呢場 show 係令到我哋好 friend 咗好耐，係咁上去 band 房，日日見佢仲多過見我阿媽。多謝你阿坤，有咩講啊？多謝你農夫，農夫係唔會老死嘅，永遠都咁後生。yên tâm啦，多謝你哋，因為我哋其實識咗好耐，從來唔知佢哋叫咩名，係每次出 show 都 hi， 直至到阿 Lou 問我攞電話，我先至放開個懷抱。我嗰日俾電話佢算啦，攞得好熱情，攞得好熱情，就好似一個小 fans 一樣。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多謝你一路幫我哋，唔該晒。好過去呢位，佢一定要係佢啊！佢有個樣嘅準備係佢，準備要手多謝，好，我哋就唔多謝住好冇？傻啦，痛痛。我係好中意佢做嘅音樂嘅，好舒服。多謝，好中意。其實係最有潛力嘅新人啦，我哋係咁樣諗㗎，真係。得罪好多人打呢個，係㗎。其餘嗰啲係有實力同埋有賣座力同埋可能唔會得罪啦，永遠冇可能得罪到。
張繼聰，之後呢位呢一個咧好奇妙㗎，張繼聰，我同佢讀同一間學校，即係呢個演藝學院咁，即係佢一路係我大師兄嚟㗎。即係我入去，我係1年班嘅時候，佢係5年班，你諗下，佢幾大師兄，咁佢唔係大我好多嘅，放心，唔係大我好多。第一次識佢咧，已經係佢唯一一個即係1年班嘅學生，已經好大膽出嚟撩我哋傾偈啦。即係我哋高班嗰啲咧，真係會。個個以前喺中學都係因為咁而出名咗幾次。唔緊要，好難過我哋佢，好出色，佢做戲有冇人見過佢好認真咁做戲？我睇過，佢好認真咁做戲嘅時候係好性感㗎，佢個樣，好有男人味。我睇過呢套戲係好出名嘅戲嘅，佢做個老豆，胡鬚立突咁行住，邊度諗都係胡鬚立突，但係呢個中槍死咗我覺得佢。嗰一集佢係好似蔡瀾咁樣，擺明係你，但又要好不羈，擰轉面，即係係啦，OK，起身，你中意啊，你中意，多謝你阿 K， 多謝阿 K， 咁又係好多嘢講係，第一次睇阿 K 咧就係喺一個 band show 嗰度咧，佢唱咗一隻，即係人哋盛傳已經話啊有個女新人派台隻歌高30幾度㗎，好難唱。咁之後一出 live 就睇到佢見真章啊！真係阿 K 每次都話自己好怕醜㗎，但係大家睇到佢表現啦，嗰一次。但係藝人真係要咁樣嘅，佢好熱情，同埋佢好好人啊！其實阿 K， 我哋叫佢跳舞排舞，佢排咯，排到3點幾排咯。V 嘅衫只係我哋一見如故啊！因為打籃球喺一個 cafe 嗰度咧，咁我哋就飲咗一個茶。飲咗好快，咁就已經好親密啦，交換晒電話。如果你係女仔係好嘅，真係。我哋好多謝農夫，多謝農夫。我話我哋要肯定一定要有打波係咪啊？係一定要有打波，但係佢哋約親打嗰啲場咧，都係啲人好勁嘅，我哋唔敢去。兩位不辭勞苦，每一次我有需要打籃球，佢就嚟嘅。唔讀書都嚟啦，兩位讀書啊，有次又背棄女朋友咁樣嚟㗎。係啦，放工即係啊，好咁亦都咧好多謝今晚嘅 Remix 嘅老闆阿 Max，咁啊佢提供好多音樂器材，喺我哋好困難嘅時候，死啦揾唔到人搞添，咁佢自動請纓，全力支持，全力支持，係多謝。最後要多謝嘅嚇就係俾在座咁多位82蚊入嚟，我尤其想多謝你，你全晚你好醉，好投入，我好多謝你。咁亦都我見過你㗎，我好有印象。你好有資格入娛樂圈嘅，你嗰種發言。多謝你。嚟到呢度，我想請所有 artist 可唔可以上一上台？嘉賓們上嚟，嘉賓們聽前你一定要上嚟，聽前一定要上嚟。多謝多謝。好，跟住我哋唱呢首歌，就係講我哋咁多位嘅農夫係你老死，死佬係你富龍。喂，冇可能唔唱。可以俾隻手嚟睇下。試下翻去問下你阿爸，問下你阿媽，全家都話農夫話啦啦啦啦啦。我好細個就好想問下我媽媽，點解普遍人都討厭讚美人哋全家，反而侮辱嘅説話一講就大把。佢開口講聲多謝佢話，你冇嘢啊話？我哋中華民族，中國大陸12億嘅人民，點解冇晒第二支幫嘅精神？點解去到外國反而有人會對住你微笑，對你撒心，對住人致敬？花我問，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嚟，俾啲勇氣，厚啲面皮，講返句，做個老死，使乜客氣？做個老死，使乜客氣？總之你哋記住我哋。有什麼做過？做一個朋友，盡管說，不需要承諾，5000年的歷史都還不夠。向前走，你走到每一步都會在彩虹。分分鐘都想
想你好，我分分鐘都想見到你，每日都開心過，唔使分分開開你你我呢隻歌就係要你知道我哋起身啦。點解同人講聲唔該都咁難？一句唔該做死人又咁閒，中意鬼佬唔係唔好，但係細路見到逼係咪會識行？你哋有冇識行？黑色眼珠睇翻黃色皮膚嘅人就淨係識行，永遠冇話稱讚。睇下地鐵車站，一對冷嘅眼，好似今次城市永遠再不燦爛。點解個個都習慣咁冷淡？點解個 town 個個都咁 down？ 我同人揸下手做個 friend 係傻嘅，我對住呢一代講緊愛係扮嘢，太恐怖，你日日對住部電腦揾到人傾訴。記住仲有農夫喺度，各位鄉親老友，你使乜怕醜？舉高兩隻手再扭扭你個囉柚囉柚。先我點頭，我話 one two three， 你就啪啪啪啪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 three。我細細個諗嘢已經讀到有精湛，係咁諗點解啲人獨立又冰冷？出聲我哋以前叫，依家啲靚妹反而要固定一再，係咪新年代？定係一代不如一代？冇幾耐，憎恨就會代替咗愛，搞到個社會風氣，啲靚仔都自私到死，過嚟兇你就驚好似蝕咗道氣，一大就由雞老尾拋過嚟，你係咪好肚餓啫？好肚餓啫！點解唔講句做個老死？做個老死，做個老死。Now let me hear you say Air for from home, Air for Asia, Air for more. I love you all, love you all. Air for from home, Air for from home, Air for Asia, Air for Asia, Air for more. I love you all, love you all. 有什么不错？做一个朋友，结果说不需要承诺，5000年的历史一段。